中山市區空中別墅大劈價啊，唔需要100個就可以攞低一個複式大單位啊，買一層送一層嘅，6.3米層高，而且咧樓下咧商業非常成熟嘅，有我哋美食街啊、商業街啊、大型 shopping mall 啊、醫院啦，非常之成熟嘅一個配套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咧樓下嘅商業街非常之旺嘅，非常之多嘢食嘅，咁而且去到我哋地鐵站咧都係5分鐘嘅喎，有2個地鐵站噶，雙鐵雙蓋，非常之方便嘅，5分鐘仲可以接駁翻我哋嘅深中通道，半個鐘翻到我哋寶安機場啊，深圳灣口岸，交通非常便利啊！睇下呢個大橫廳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南北對流嘅喎，我哋廚房位置都係非常闊落噶，我哋睇翻呢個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，所見即所得啊！嗱，樓下咧一共就做咗2間房嘅，咁我哋睇下呢度咧。可以咧係做成一個茶室或者係辦公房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翻第2間房係點樣嘅設計。嗱，第2間房咧擺咗個1.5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都冇問題嘅。咁依家我哋就睇翻咧工位嘅位置工位嘅位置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個複式單位咧係6.3米層高嘅。咁我哋睇下2樓係點樣嘅設計。咁呢個單位咧係買一層送一層嘅，一共咧係1800尺嘅大單位嚟嘅。見到全部交付標準，我哋樓上咧做咗3間房嘅，睇翻第2間房係點樣嘅。嗱，第2間房都擺個1.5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翻咧裏邊嘅一個工位咧工位嘅位置都夠晒闊落嘅。睇翻咧第3間房係點樣嘅。第3間房咧都擺個1.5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嘅。入到嚟睇翻我哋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夠晒大，到帶埋套廁噶。呢度咧放個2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噶。咁睇下南北對流咁大個主人房喎，講真嘅，中山市區未見過有咁靚嘅主人房啊！主人房後面咧仲有個贈送空間，全贈送嘅，可以擺個大衣櫃，乜靚衫都放得落啦。咁依家咧呢個單位講緊咧係99萬就可以攞低啦，買一層送一層嘅。樓下咧商業非常成熟，有醫院啦，有商業街啊，有大型 shopping mall 5分鐘接駁翻深中通道，去到邊度都方便嘅。咁中意呢個屋苑群咧，快啲揾我聽我帶你執翻間啦！